女殺手。Hello， 大家好。上次咧，我哋講咗呢個女殺手咧，當我哋吸取咗過量嘅鋁嘅時候咧，會對身體造成咩破壞咧？有咩傷害咧？有咩風險啦？咁樣。今次咧，我哋就真正嚟睇下咧，究竟係咩途徑裏邊咧，我哋會吸取過量嘅鋁。嗱，我相信咧，有好多咧都係唔講你唔知嘅，大家唔好錯過啦。歡迎大家再一次嚟到食物奇蹟呢個頻道啦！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嚟嘅，或者咧係仲未訂住嘅咧，快啲撳着咧下邊個紅色掣同埋隔離個鐘仔啦！咁喺呢個頻道裏邊咧，我哋會教大家點樣用咧天然嘅食物咧，同埋一啲營養補充劑咧，去逆轉疾病咧，同埋保持我哋身體健康嘅。嗱，上一次咧，我哋講過咧，吸取過量嘅鋁嘅時候咧，會導致咧兩個大嘅問題啦。一個咧就係咩啊？就係呢個骨質疏鬆啦。另一個咧就係嗰個腦退化症啦。咁點解咧？就大家會可以上一次即係睇翻，我哋即刻睇翻嗰個 video 啦，就係呢度呢個 video 啦。咁咧，我哋擺個 link 喺下邊咧，咁樣。咁今次咧，我哋一齊嚟睇下咧，究竟咩途徑我哋吸取過量嘅鋁啦？第一個嚟講，我覺得咧係最值得我哋咧要留意嘅咧，就係我哋嘅所有嘅煮食嘅用具啦。煮食用具咧，我哋有好多咧，就我哋會講咧。但係講之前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咧，其實有3個 factor 咧係會影響我哋咧。就算係同一個煮食用具咧，吸取令到我哋食物咧裏面吸取我哋過量嘅鋁咧，都會有唔同㗎。第一個咧就係嗰個溫度嚇，第二個咧就係嗰個究竟你煮緊啲咩食物啦？我哋咧盡量咧就避免咧呢啲酸性嘅食物喎。即係如果你嗰個煮食工具咧係有含鋁嘅話咧，就記得咧啲番茄啊、醋啊、即係糖醋排骨啊之類呢啲咧，就要盡量避免去用佢嚟煮啦。因為佢咧會令到更加多嘅鋁咧去溶落去你嘅食物度，然後俾我哋吸取㗎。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嗰個。除咗嗰個溫度啦，同埋嗰個食物之外咧，就係你嘅嗰啲成分啦。咁即係咧，譬如話你如果落得多啲鹽咧，或者某一啲嘅香料咧，咁亦都會咧令到嗰個鋁咧係容易啲溶化落嚟㗎。嗱，有含鋁嘅煮食工具咧，第一個咧就係易潔鑊咯。好多時咧，大家睇啲易潔鑊嘅廣告咧，可能都標榜緊咧佢表層嘅嗰啲塗層咧係點樣令到你咧係唔會即係黐底啊咁樣啦。但係如果真係睇清楚廠方個公佈嗰個成分咧，大部分嘅易潔鑊啊、煲啊、pan 嘅話咧，裏邊咧都係用鋁做嘅，因為佢話咧導熱都會高啲啊嘛。咁但係咧，因為你個表層咧，一來會可能會已經即係有可能有害身體啦，呢個大家都有聽過啦。二來就係當佢用舊咗嘅時候咧，有可能咧裏邊嗰個真正嗰個鑊嘅嗰個煲嘅鋁質咧係會滲漏咧溶化咗落嚟啲食物裏邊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啦。第二個咧就錫紙喎。嗱，我哋所謂錫紙咧係因為以前係用錫咧，但係而家咧其實大部分咧都係 aluminium foil， 都係用鋁做嘅。其實正式嚟講應該叫鋁紙啦嚇。即係我哋咧好多時咧煮嘢食都有用啦，呢啲錫紙啦係嘛。咁咧就幾時會用啊？我哋咧去焗嘢嘅時候，好多時會包住去焗啦。我哋去 barbecue 嘅時候咧，去燒烤嘅時候咧，有時包住啲番薯啊，包住啲薯仔啊，甚至咧攞嚟咧煎住喺度咧。我見過啲朋友啦，就落啲牛油落去啦，然後哇抌啲海鮮落去煎啊，我話好香啊咁樣。咁個個直情喺明火裏面燒添咁樣。但係大家都知道咧，當咁樣做嘅時候咧，嗰啲鋁呢啲錫紙，即係我哋個鋁紙咧，裏邊嘅鋁咧就會咧溶化入去啲食物裏邊咧，然後俾我哋身體咧就會吸收到過量。咁呢個好危險啦。咁譬如話有個研究報告表示咧，佢做個實驗咧，就將呢啲嘅錫紙、呢啲鋁紙咧包住啲紅肉啦，包住啲雞肉啦，咁用唔同嘅溫度、唔同嘅時間去加熱啊，高溫加熱去焗佢咧，然後度下佢之前同之後個鋁嘅含量嘅分別。哇！結果出嚟咧就嚇死人喎，就係咧，如果你特別係紅肉咧，佢係多增加咗咩咧？嗰個鋁嘅成分咧增加咗由89%咧至到378%，即係3倍幾嘅。咁呢個點解會有個 range 咧？就係因為咧，佢譬如話佢會用150度啦，然後你焗60分鐘啦，然後一路加嘅結果咧，去到最後咧係去到250度咧，就焗20分鐘，短啲時間，但係咧高啲溫度。發覺原來咧高啲溫度嗰個咧增加咗個鋁咧係300幾個%喎，而咧
雖然係長啲時間，但係低啲溫度咧，咁佢就反而咧係吸收咗個鋁咧係少啲嘅。咁所以特別留意嗰個溫度嗰個問題啦。如果真係要用呢啲錫紙啊、鋁煲啊等等嘅話咧，都唔好咧用高溫嚟煮食啦。即係你可能煲啊水啊咁煮下咧，都可能嗰個傷害會減低啲。嗱，大家會問啦，唔可以用錫紙啦，咁但係成日都要用喎，咁點算咧？有咩代替品咧？有，我就想同大家介紹咧一種咧叫做 parchment paper。嗱，呢種紙咧睇出嚟咧好似即係啡色咁嘅紙，好似油紙咁樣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可以耐高溫喎，唔會燒着喎，可以去到幾多啊？呢個咧可以去到425度喎，425度嘅華氏可以個焗爐啦。咁又好似你見到咁油紙咧，嗰啲油又唔會滴落去啦。咁而家好多時咧。我知道好流行咧，你叫 air fryer 啦，呢啲氣炸機啦，咁好多時你都會用啲嘢想煎住啲食物啊，煎住啲雞翼啊咁樣嘅，你就可以用呢隻parchment paper 嚟代替錫紙啦。第三個咧就啲水煲咧，同埋啲咖啡壺啊，就係我哋可能不知不覺咧有好多咧，大家有見過一啲咖啡壺咧係可以蒸餾嘅，即係就咁擠個火上邊咧，然後就俾佢滴流啦，咁煲滾啲水啦咁樣啦。咁另外一啲咧就係咩咧？就係大家可能有見過啦，就係去露營嘅時候啊，嗰種好輕好薄嗰啲咧，嗰啲咁嘅 pan 啊、杯啊、煲啊咁樣咧，就係因為你要孭住上山啊嘛，所以咧特別用鋁嚟做咧就好容易攜帶啦。問題咧就係咧，如果你用嗰啲嚟煮食嘅時候咧，特別頭先講啊，開始用高溫咧明火去燒佢嘅時候咧，嗰個釋放出嚟個鋁咧就會好多，咁大家要留意啦。譬如我哋另一個研究睇到啦，將一啲水擺喺一個咁樣鋁做嘅水煲裏邊咧，只係加溫至到88度啫，都唔好話100度啦。88度咧，佢發覺咧水裏邊所含嘅鋁 aluminum 咧係增加咗75倍喎。升到咧去1640個 microgram per liter， 即係一個公升裏面有咁多。而我哋咧一般水裏邊咧正常咧嗰個健康嘅標準咧嗰個上限咧只不過50個 microgram 嘅，即係話咧超出咧30幾倍咁多。第二個咧，我哋可能會吸取過量嘅鋁嘅途徑咧，就係一啲鋁做嘅飲品嘅罐喎。譬如我哋經常見到嘅汽水罐啦，都係用鋁做啦。或者係一啲某啲罐頭咧，唔係全部啦，某啲罐頭咧都會用鋁做嘅。咁所以特別留意咧，如果佢裝住嗰啲係比較酸性嘅嘢，譬如有啲茄汁嘅成分咧，就更加個傷害會更加大啦。咁但係奇怪喎，就係咧如果係啤酒嘅咧，咁我哋又唔需要擔心喎。雖然我哋唔係鼓勵人哋飲啤酒啦，不過如果係啤酒罐係鋁做嘅，然後裝住啤酒咧，我哋去測試嘅時候咧，發覺咧佢個鋁又冇乜大嘅分別，就係因為佢唔係酸性啦。咁但係啲酸性嘅，譬如有大部分嘅汽水嘅話咧，我哋發覺咧佢所含嘅鋁咧，裝完之後倒咗出嚟之後咧，發覺咧會增加咗3至6倍喎。第三咧，當然就係我哋一般嘅天然嘅食物咧，裏面都有含鋁啦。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咧，我哋呢集咧講話鋁殺手啦嚇。其實咧，我哋身體咧的確咧係正常嚟講係需要啲鋁呢個物質嘅，只不過好微量咁解啫。咁而從我哋一般人嘅正常飲食裏邊咧，其實已經吸取嘅份量已經好足夠噶啦。咁所以我哋又唔需要太擔心個天然嘅食物啦。問題就係我哋現代人咧就好多加工嘅食物啦。咁呢個帶到嚟我哋第4樣啦，就係好多嘅食物添加劑好多嘅防腐劑啊、人造色素啊，有啲叫 anti-caking 啊，即係特別係嗰啲啲餅乾類嗰啲嘅食物咧，咁都加咗好多唔同嘅添加劑。咁呢啲裏邊咧都會咧一係就係裏邊含鋁嘅成分啦，有啲可能鋁嘅鹽喺裏邊咧，或者咧係令至我哋身體咧會吸取更加多嘅鋁，即係更加容易吸取呢個鋁嘅成分嘅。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哋要盡量減低。所以我哋成日喺食物奇蹟呢個頻道咧，鼓勵大家咧都係要跟我哋嗰個 FM 123嘅飲食啦，盡量食多啲天然嘅食物，食少啲加工嘅食物，去多啲街市咧買餸，去少啲超市咧係買啲一包包、一罐罐、一盒盒嗰啲食物啦。第5咧就係呢個食水喎。呢個咧就唔同嘅城市咧，就唔同嘅地區咧都會有唔同嘅，因為某啲地方咧就係會將啲
加入呢啲鋁咧，加入去啲水裏邊嘅，咁啊又做唔同嘅用途啊，即係嗰啲自來水我哋講緊啊。咁但係咧就雖然嗰個份量唔係好多，大部分人都覺得咧即係唔會造成咩大嘅傷害。不過咧我哋頭先講過啦，如果你係又用一啲鋁做嘅水煲去煲水嘅時候咧，頭先話咧會增加好多㗎嗰個鋁嘅成分，會增加成75倍啊嘛。咁所以咧大家喺飲水裏邊咧，亦都要留意下會唔會吸取過量啦。第6樣咧就係抑汗劑喎，就係有好多女士都中意咧一支咁嘅咧，搽下邊架底嘅時候咧，就令到佢咧就係冇咁多分泌咁多汗出嚟咧，就喺特別夏天嘅時候咧就會常用啦。咁但係呢個咧點解會有問題？因為裏邊咧好多時都用一種咧含鋁嘅一種化學嘅鹽嘅，咁佢個功用咧或者嗰個嘅機制咧就係用嗰啲化學嘅鹽咧嚟塞住嗰啲毛孔啊，等佢啲汗咧就唔會分泌到出嚟咁樣。咁就係呢個時候咧，喺經過皮膚咧就有機會會吸收到啲鋁落身體啦。咁當然有啲科學家就 argue 啦，就話：喂，其實咧佢都係喺皮膚嘅表面啫，皮膚吸收鋁咧都係好微量啫。但係正如我哋上一次咁講過啦，只要有好微量嘅鋁咧進入去我哋腦部嘅時候咧，而且咧一進入去之後咧就會積累咗喺裏邊嘅，長年累月咧就好似好多重金屬咁樣咧入咗去咧就出唔翻嚟嘅。所以就算幾微量都好咧，就係如果你長期用嘅話咧，個風險咧仍然會喺度噶。去第7咧，我哋其實咧上一集咧都已經俾嗰啲hints俾大家睇到啦，就係咧唔同嘅藥物啊，最常見嘅藥物咧含好高劑量嘅鋁嘅話咧，就係一啲叫 antacid 啊，就係啲制酸劑，亦都係我哋經常講咧叫胃藥啦。咁佢個功用咧就係咧食咗落之後咧，佢會壓止咧嗰個胃部咧就唔好分泌咁多胃酸嘅。咁但係呢個做法嘅時候咧，好多時佢有其中一個最 common 嘅成分咧，就係 aluminium hydroxide 啊，就係一種鋁做嘅鹽嚟㗎，啲化學鹽嚟嘅。咁所以咧嗰個份量咧唔係講緊 microgram 啊，係講緊以 gram 計㗎。即係你一日可能飲1斤嗰啲咁嘅胃藥啦，有啲係液體嘅啦，一日飲4次啦咁樣，4次加埋咧係講緊2-3個 gram 嘅。咁啊呢個咧個份量就好大啊！雖然就算我哋身體係吸收好少，大部分都係排翻出嚟啦，但係咧又係咁講啦。如果你經常有呢個問題，都幾經常咧係會食啲胃藥嘅話咧，其實你不知不覺咧，可能已經吸收咗唔少嘅呢啲鋁咯。好啦，鋁殺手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咁多啦。希望今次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希望大家咧多咗呢啲嘅知識之後咧，去改變一啲嘅我哋日常用嘢嘅習慣啊，我哋嘅食物啊，我哋嘅煮食工具啊，諗下其他嘅代替品啦咁樣。咁如果你覺得有幫助嘅話咧，希望大家都將呢個 video 咧真係 share 俾我哋周圍嘅人啦，俾我哋多啲咧，即係普遍啲提升呢一方面嘅知識，同埋會小心啲。因為我覺得呢個題目咧的確好少人講嘅，即係話鋁對我哋身體嘅影響啦，同埋個傷害啦咁樣。咁啊，如果大家未訂閱嘅，快啲撳正嗰個訂閱啦，同埋隔離嘅鐘仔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我哋人類咧，隨住年齡增長嘅時候咧，製造膠原蛋白嗰個能力係一路降低嘅，由20幾歲開始降低，每年降低1%，直至到咧，譬如特別女士咧，去到更年期嘅時候咧，頭嗰5年就已經降低咗30%嘅，所以降得好快嘅。咁所以你睇到咧，老人家同 BB 係爭好遠嘅，1.0同0.2嘅分別。但係咧，加咗維他命 C 打咗落去之後咧，就製造collagen咧，就係佢原本6.2咧，之後12.4，直情足足係2倍嘅。